好，咁嚟到第18題係有啲特別嘅，呢個呢，你要睇得出有啲地方係 congruent。咁通常都係㗎啦，你去到呢啲題目，咁佢基本上一係考你 similar triangles 啦，或者係考 congruent 嘅咧。咁今次呢個情況下，我哋會知嘅就係呢：第一佢話一個正方形啦，咁呢啲邊係一樣嘅，然後你見到呢隻角係一樣嘅，呢隻角係一樣嘅。佢講明俾你聽，呢條邊同呢條邊係一樣長嘅，咁即係你自己會知道呢一度係有一對嘅全等三角形，係啦，佢 congruent 嘅。咁好啦，再睇埋落去，佢同你講到呢個位置係叫做18度，咁係咪即係你知道呢個都係18度啊？OK， 咁跟住咧，佢再同你講呢隻叫做27度。咁如果呢度叫27度，你再睇翻成個呢個正方形係一個直角嚟㗎嘛？你攞90減27減18，你就會計到原來呢個位置叫45度。好啦，最神奇嘅地方就係在於你要睇得出原來呢個位置45，呢度又45，即係代表啲咩？呢隻角等於呢隻角咯。再睇埋落去，呢條邊等於呢條邊，點解啊？Congruent，因為你知道本身呢個係全等三角，呢條邊係對住呢個三角嘅呢條邊。好啦，你再睇翻呢條邊等於呢條邊，呢隻角等於呢隻角，同一條角，咁咪即係 SAS 咯。OK， 全等。咁好啦，最尾你要揾嘅係咩啊？你要揾嘅其實就係呢兩隻角究竟係乜嘢？咁點樣做呢？因為你已經知道呢隻90度，你攞90減27，你就會計到呢隻叫做63。如果呢隻係63，呢隻都係63，答案 B。